哎呀，怎麼咁慢嘅字㗎？啦，呢個啦，出去啦。係你聽呢度啊！我平時最用追槍，跟住仲有咧一個國號。呢個咧就係一個金色嘅彈弓，呢個遊戲個名咧叫追槍。呢個就係冰凍步槍。我哋平時用咧就係呢個咯，呢個，跟住仲有一個，呢個咧就係刀。個刀咧可以咁樣嗱，如果嗰個刀咧係個窿嘅咧，即係好似咁樣個窿嘅話咧，我咁樣二手指塞入去，跟住咁轉就。跟住如果咧你向後倒刺嘅，再咁樣轉咧，如果你後面有殺手嘅，我一轉殺，一係就直殺，一係腳板底殺。跟住咧，跳識打。最後咧，你話咧就係冰凍步槍，但係呢個得一個子彈要小心啲用喎。你一射咧，個人咧就會有一個框。冰框冰住咗嘅，你期間咧你移唔到畫面啊，撳唔到槍啊，射都射唔到嘅。不過有個好方法就係瞄準出，瞄準個頭之後即刻150就即刻贏嘅啦。仲有我第二個組合咧，就係成日咧都會俾人用上 PRG， 仲有一個短手短身啊，跟住仲有呢個塔沙拿刀，可以用嚟擋子彈嘅。擋子彈啫，之餘咧擋一擋嗰陣咧，佢會反射翻去對手嗰邊，咁所以咧對手都會減少啲難度。我哋下一條啦。喂，仲有最後一個國號，國號咧好似福爾摩斯嗰個咧。問題嚟啦，呢度有啲咩武器係可以我哋二重跳咧？答案咧就係影住。答案就係呢個箭。嗱，你跳咗兩下之後咧，你係喺原地跳，喺你影嗱咁樣，喺度咁樣跳，再空中跳一下之後咧，即刻換上多手，咁所以咧就會令4重跳，同埋拳頭。跟住之後咧，拳頭到咗之後咧，再換拳頭，再跳嗰啲，就係咧要你，跟住咧你可以繼續咁樣循環，令到你跳得超高，跳得超高，咁咧就會 PRG 都得。PRG 係會射咗地下就會彈定，仲有火焰槍，因為你一瞄準咧，個火焰槍一瞄準咧，係會噴出一條氣嘅。跟如果你向住地下嘅，你咧就會噴到自己手。如果你想噴人落街嘅咧，個人喺度，我射咗佢落街。好啦，送你呢把刀，劍刀。呢把劍刀咧係可以衝刺，即係咧你一撳瞄準咧，佢個人咧就會快咗行，即係行快咗。我係我㗎，跟住咧行樓梯都會快咗。但係如果咧，你揸住劍彈鐵，你揸住把刀，呢個係半場。如果你想跳上呢半場咧，你跳唔到喎，係咪？你跳唔到之後咧，你用個劍刀望住上面，跟住再咁衝刺，你就可以上到嚟啦。OK， 咁呢一集嘅 Rifles 嘅 Rifles Ravens， 即係啲武器嘅圖啦。我而家最中意咧，其實係用緊呢個彈弓嘅。你睇我最中意咧，就係咧呢個啊 PRG 啊。